一場嘅主角已經提到現場。第二次啦，就隨即展開啦，又嚟啦。睇嚟，哇，好心急喎！即刻一個3分試頭。呢個9號係佐花王喎。佐花王咁犀利。好勁啊！呢個。咁啊，佢未免太心急喎！一開始就嚟3分，因為應該佐花嘅話，你應該攻入去嘅話先至。話口未完，嘗試作佐花，但係佐花唔到啊，反而自己犯規喎。試一試球證嘅水溫先嘛。係啊，嗰個尺度已經去到咩位咧？要度一度個溫度計先。閒閒地一場攞10零分都好，唔係問題啊，即係因為靠罰球攞分啦，可以。3分又有嘅，頭先試過啦。哇！阿勁有一個試射，哇爭少少咋？和球啦！14秒啊！而家掂到個框之後。我哋睇下防守啊！阿勁開啊！哇！阿勁乜都去做喎，開波又佢，射波又佢，助攻都係佢做埋喎。做埋啊！俾阿7號啊！阿龍入波啊！哇！想搏犯規，但係佢對抗性有，唔驚。但係輕輕撞開咗對手之下咧，就又攞2分。呢個球員嘅對抗性好重要係咪？即係你喺高比嗰啲，佢哋撞一撞開都仲可以攞到個平衡感去攞翻嗰2分。好重要啊！真係有啲指意球證犯規，可能唔吹俾你啊，冇咗啦。一來一回，又繼續係銀河巨星作進攻喎。8秒。係。有空，冇乜信心射3分，踏前一步。咩位犯規啊？呢位7號。以為球證啊，顧住睇波，其實都唔係內線咩位都好多呢啲小動作㗎。係啊，都睇得出㗎。空晒射，不過唔入。爭啲運啫啊！但係有混亂之下攞得翻個控球權喎。傳翻俾9號啊！ 8秒。又係歐洲步啊！哇！手風好似麻麻地喎。係啊，姿勢掂啊！姿勢 OK 嘅。多手啊！呢邊就搏到犯規啦。手多啊！基本上新手出去都70%以上都犯規啊！呢啲波人哋向前衝緊啊！前面佢1個對3個都舉手得，舉手得㗎，伸隻手出去就太不智啦呢啲。已經先入1球啦，咁啊有可能攞晒2球都唔定。你買咗啊買？阿球入晒2球，勁喎阿扶基啊，7號。咁嚟㗎。6對3啊，而家俾13。俾13，所以俾13，爭3分嘅都係好緊湊。差啲又俾有巨星得手，又俾佐花王啊！好彩佢已經遲咗半下，如果唔係就搏埋 N1 㗎呢球。佢啲腳步好靚其實啊！即係其實要打波好多時就要腳位行先有嗰樣嘢，你腳位做得唔好嘅話，好多嘢都做。係啊，即係9號啲探子步又好靚真係。撞啊34號啊！你呢啲波一抽上去就有㗎。試到位啊34號。紅色天拋3次。換翻1號入場喎，今次籃底俾人強姦，而家要揾啲方法。形勢有少少唔對路啊！見。3隻右邊3隻，快波上咗一隻。即係如果唔係頂唔住阿波。有阿勁啊！再1球3分啊！19比13啊！
今日表現最好嘅白色球員阿勁啊！係啊，命中率又高。誒7號犯規啊！呢個劈咗啊手刀，換得4罰球啊！唔使換住，佢警告佢添啊！呢個太誇張啊！下劈落去，白色添foul3次。即係搶板還搶板，冇傷到人啊！我哋嗰度球先俾啲氣勢佢啊嘛。我直播室都有一個新朋友喎，介紹下先。嚇走啦！就未寫我 number 死啦！呢個閃啊，快閃檔啊！唔夠力啊，其實唔夠力。醫院波害死人係。一又大力啲，你又唔夠力。唉，吹咗啊邊個犯規啊！9號啊，2犯啊！左包王左包不成啊，就自己反而攞2分。係啊係啊，紅色添foul 1。呢球去搶波，大家都係死於即係無辜啫。球性深切啊，反而唔覺意多手啊呢啲。阿扶基，哇又有喎！哇，扶基真係好勁啊！佢同阿勁兩個打起喎，兩個面真係不得了。阿扶基啲左右跳得咁高都幾行手啊，冇得手啊！係啊，佢已經本身高啊，冇得手啊，真係。捐啦！你先生捐得司徒教都機喎。3秒。唉，犯規啊！呢啲逼咗埋去嘅話，其實就唔使。上手冇事，但係下盤一路行緊白色前添foul 1。都幾精靈喎。下盤呢度錯，係咁下盤呢度錯。邊度？右追啊！打啦！阿健嗰邊。誒，爭啲想多，放過一命啊！球證啊，叫做係啊，如果唔係就3罰啊！哇！嗌攤貓埋嚟先埋，其他埋嚟啊！其他埋嚟啊！嗌攤貓啊！有啲不必要嘅碰撞啊！頭先啊，球證即係拉翻兩個人傾一傾。但係其實而家睇翻就何巨清呢段打得好啊！雖然叫佢 hit 緊7分，但係佢哋已經仲有2分零鐘嘅時候已經夠晒對飯啦喎。即係睇下會唔會佢哋繼續出呢個左包王，係唔係都撞上去破下犯規咧？咁啊，係唔係都會有罰球啊？而家。但係呢節啊，扶基打得非常之好啊！係啊，扶基同阿勁撐起成隊波啊兩個。即係你以為阿勁係一個內線球員，實際上喺外線。你以為扶基係一個內線，其實係一個一個成手。係好睇得好。左跑王啊，陳友福想罰球線啊！陣間佢都會交啲3分波俾大家睇啊！下半場啊，講緊係。兩球中晒，拉翻近少少啦，有6分。交俾扶基喎。3秒。外線球員一個太空漫步，都仲要拋埋喎。望住34個袖啊！即係大家有啲睇有啲牙齒印啊，不過冇計啦，身形少咗咁優勢啊，點都向內線進攻。呢個真係典型嘅內線球員啊！佢唔使內線嗰啲唔係一定要快啊，慢慢咧，食曬你嗰啲位咁樣已經搞掂。平均啊！攞曬3分。領先9分啊！呢個
1分鐘。我1分鐘啊，手位。又俾翻呢個租包王啊！有福啊！哇，又嚟啊！波搶咗進攻籃板，搏埋。冇喎，球證話冇foul在先，搏唔到 M1啊！嗰個天花滿啦，都係天花滿，都係天花滿。都係想罰球先㗎。佢吹下隻收波動作已經俾人犯規啦。20幾秒啫，大家自己睇錶啦。唔係場外出邊唔係你哋，唔係你哋。睇嚟射完罰球都就有一次，仲有10秒8秒到啦，5秒到喎睇嚟。係啊，5秒到啊！唉，踩出去添啊！冇埋，你招到好聰明啊！15比24啊！銀河巨星領先啊！半場完啊！